我由細到大都唔係特別信睇相啊、風水啊，我連自己星座係咩我都唔知。咁但係幾年前有少少工作上嘅困難，有個朋友就介紹咗好準嘅，就幫佢處理咗啲法律糾紛。咁我第一次去睇嘅時候呢，佢就話：你嘅感情線好複雜喎。我話嚇，我同一個人一齊咗8年，我哋啱啱結咗婚。佢話你會晚婚，我話嚇，但我而家係咪30歲前已經結咗婚啦？佢話咁你就好大機會係會重婚嘅。佢啱啱結咗婚，我心諗哇呢條友啊都唔知佢噏乜。工作上可能最尾你會蝕啲錢嘅，但係你會處理到嘅。咁但係你嘅人生呢，係佢話好少見到有人個命係咁好嘅，你直到而家呢，都算係唔錯啦。咁嚟緊嗰幾年都 OK，但係你去到2025呢，就會超級好嘅，一路好到尾。其實我嗰排係因為工作上嘅嘢好大壓力嘅。佢最尾我臨走佢就話好正常嘅人生一定係有高低起伏㗎啦。咁但係最緊要係同嘅難關你都會過到嘅。自從嗰日之後呢，我就冇再瞓唔到覺啦，因為覺得無論點呢，我人生都係好好嘅。隨住事態嘅發展就嚟離婚啦，但係其實我唔係因為之前呢個人講嘅嘢而咁樣嘅喎。另外個朋友咧就講有一個人又係好準嘅，佢嗰陣時咧就話如果最尾唔離婚都係好似空咁樣噶啦，唔係特別開心。佢就話如果你真係離婚，你就會覺得咧好似喺個大海嗰度飄，冇一個落腳嘅位。無論咩選擇，你嘅人生都係好灰。我好快之後咧，當佢乜嘢都冇講過，就決定我哋自己去選擇我哋行嘅路。好多朋友譬如你今年會犯太歲嘅，個年頭已經好灰，咁呢個咪限制咗你嗰一年會做嘅嘢。我臨走嘅時候佢就同我講，命運咧就好似一本寫好咗嘅書，你冇得點樣去改變。咁我咪覺得好無力咯。我亦都唔再覺得我一定要預知未來，我先可以安心咁過。好亮，但係人生就係自己創造。做保險嘅廣告。